Hello，大家好，終於有時間嚟到復盤嘅時間啦。咁今日就會開始啦，咁就復翻上星期自己喺黃金做嘅交易。因為呢排工作比較繁忙，而且公司可能發生咗啲事啦，咁樣，所以就冇時間啊，冇乜時間再復盤。但係操作上呢，我自己有做嘅。咁就因為其實講真，以自己嘅炒法，每日兩 trade 啦。咁其實係唔係真係要好多時間去望住個市場點樣行啊？去捉每一段波段呢？其實都真係唔需要。反而係你做好每一日嘅第一個 trade，每一日有冇一段你真係覺得你睇得清楚嘅，你睇得明白嘅，咁你再做落去。咁如果真係 stop loss 嘅，咁就咪睇多一下咯，睇下尾盤會唔會仲有時間啊，又或者仲有靚嘅 set up 俾你做啊。咁如果都真係 touch wood 係冇咗嘅，咁就要順應佢㗎啦。即係代表呢一日可能唔係你嘅日子，但係都唔係你自吹滅亡嘅日子啊！即係都唔係你要係咁追啊，係咁打嘅日子，只不過係一個好平凡嘅一日，要接受。有時交易就係會有呢啲平凡嘅日子咯，就唔係每一日都係大上大落咁樣就話自己係個交易員嘅，根本就唔需要大上大落，可能係小上跟住小落，跟住有一日可能上多啲，跟住你只要控制到個 drawdown 係都係少嘅，你真係睇 long term 嘅話，其實真係呢樣嘢先係交易嘅精髓所在咧，就係用時間去堆砌出嚟。就唔係話一日幾千蚊美金就覺得好叻，就係一個 trader，跟住第二日就再冇返幾千蚊美金，係嘛？呢啲日子我都經歷過，咁就希望可以做好啲啦，希望可以再做好啲啦。好，咁就事不宜遲，就講返即市上自己當日嘅操作啦。咁其實當日咧，你一開個市咧。多數都係我亞盤啦，可能大概9點啦、8點零9點呢啲位，我就會係睇一睇個市究竟係做咗啲咩先。咁當日其實睇到咧，喺呢個時間點咧，即係朝早嘅時間點咧，唔好意思啊，我首先會見到嘅係，會唔會係一嚿橫行？會唔會係類似一嚿橫行啦？一嚿震盪又好啊，橫行又好啊，但係你會見到嘅係。佢呢啲頂咧，佢好多都係會，佢呢兩次啦，都係選擇咗做咗一個2B，再向下衝咗一段落嚟嘅。無論係呢一度啦，定抑或係之後嘅呢一度。好啦，咁我哋會知道嘅係下跌可能偏向係比較有力喎，而且呢度。紫色線嘅位置係咩啊？係之前嘅阻力位嚟㗎嘛，係自己睇落嘅呢一啲頂變底啊、頂變底嘅位置，同埋我哋嗰時上星期都有講過啦，我哋唔可以否定一個成個嘅橫行嘅呢個局面啦，而且仲係你可以話佢係呢一段成段下跌段嘅618 area， 所以基於呢一啲嘢嘅考量呢。我自己當日咧可能會傾向下做多少少嘅，咁就向下做都好，我哋都要睇有冇 set up 可以俾你跟啦。跟住之後啦，開始清晰嘅向下嘅延續嘅向下啦。咁點解話延續咧？佢延續嘅係咩咧？佢延續嘅係呢個橫行區向上嘅尾盤，向上嘅2B 係發生喺尾盤。就係發生喺尾盤時間啦，衝咗上嚟一個2B落嚟，然後當日開始延續向下，穿咗呢一嚿橫行區。我自己當時傾向呢係回調向下做嘅，我都係諗住延續向下做嘅。到佢呢一個最清晰嘅 liquidity 啊，呢一度最清晰嘅 liquidity 俾人打咗之後呢，市場有冇一個上升嘅反應俾我哋啊？我哋就咁睇咧，已經知道係沒有嘅，沒有一個靚嘅上升反應俾我哋啦，起碼。雖然第一下、第二下、第二下啦、第三下，佢係一個洗，但係洗完之後，佢有冇返相應嘅嘢，我哋係要見到嘅，即係大力嘅上升動能啦，好似又冇喎。even 淨係呢一度啊，抽針，佢已經係跌咗一下，即係嘗試向下跌一下，再向上嘅。
呢個位。嗱，我哋咁樣睇睇會唔會清晰啲啦？呢度落嚟啦，落嚟啦，向上。佢呢度係抽啊，佢呢度係抽，但係佢抽完之後，佢再向下落多一下，再上，再向下，再上。佢唔係嗰種乜嘢啊？佢唔係我哋想見到嘅落上，向下抽，boom 咁樣。呢啲係兩回事嚟嘅喎，呢啲係兩個唔同嘅 set up 嚟嘅喎。一個係好靚嘅，更加細嘅2B 啦，出咗上升嘅動能啦，然之後回調，我哋向上嘗試可能打個震盪嘅底部去返個頂部。呢一個咧，呢個其實佢都係一個震盪嚟嘅喎。可能你開5分鐘啊、1分鐘圖睇，佢係一個上行嘅震盪嚟嘅。其實根本就唔係啲乜嘢話反轉嘅形態又好啊嗰啲。好，咁跟住所以唔會有任何操作啦呢度。跟住呢個小時圖咧，其實係俾一個 bonus 你啦，可能叫做就係佢唔係一個逆動啦，佢只係一支上升嘅抽針啦，一個上面有動能再壓翻佢落嚟啦，同埋上面有阻力啊，應該話呢度。呢啲位，佢到翻呢啲位，價格都係頂翻佢落嚟咁樣嘅。好，跟住進一步，價格就一直都係傾向地向下嘅，傾向地向下啦。最後係咩位置啊？1點半啊，又係1點鐘嘅位啊，做咗一個回測呢個底部，前面嘅底啦，呢度近期嘅底啦。回測咗呢個底部 FVG 啦，呢度有個小小嘅 FVG 啦，佢就向下噴多咗一段。然之後呢度咧就係當日做得唔係幾好嘅地方，自己心急咗，自己心急得嚟咧我係幸運嘅，我只可以講我真係幸運嘅，就係我拎咗呢一段去做啊。因為我嗰時用5分鐘圖咧，我就見到哇，佢呢度做咗一個橫行，向上有一個2B 啊。佢呢個2B 係洗咗呢一啲吸貨嘅人啦，然之後再衝多咗一段。咁我就諗住做翻一啲好似好 classic 嘅回調買跌。我拎咗類似呢啲位啦，我拎咗深少少，守翻個頂啊！我就諗住向下，我哋睇到落嚟呢度啦，前面嘅針底啦，又或者直接睇到嚟呢度啦，咁樣順住個勢去做。跟住仲有一樣嘢係因為我見到佢嘅小時圖啊，佢嘅小時圖都係收一支好靚嘅陰燭啊，所以我就決定做佢啦。但係之後其實睇翻咧，之後咧係呢一槍，講埋呢一槍先。跟住見到佢上升回調咧，上升嘅動能好快喎，亦都好快就過咗嗰啲乜嘢啊？好快地過咗嗰啲回調應該有嘅位置啊，618啊、OTE 啊、0.75啊嗰啲位全部都過晒啦咁樣，跟住就覺得咁應該行翻一個橫行震盪先啦咁樣。咁好彩地啦，佢真係冇打到 stop loss，跟住回測一次，我頂住咗啦，我冇喐佢啦，係啦，咁冇喺呢啲位周圍度搞佢啦。但係我自己食嘅位咧，我就係拎翻上升回調嘅位置啦。同埋我本身睇嘅支持阻力位置，呢啲位咧，亦都係差不多係618嘅位啊，即係呢段上升回啊，嗰啲618 OTE 位置啊，我就清咗佢啦。我呢啲位就照清咁樣，因為佢已經唔係一段應該有嘅下跌波段啦，佢唔係一段靚嘅下跌應該會有嘅嘢，係啦。咁之後點解睇翻覺得自己係有啲衝動、有啲魯莽呢？咁其實主要原因咧就係佢個位置啊，佢已經到咗呢一啲支持阻力嘅位置啊，你會見到嘅呢度啦，呢一堆啦，應該話呢一堆啦，回測啦，呢一堆比較大嘅位置啊，佢已經到咗嘅情況下咧，其實你自己再喺呢一啲位度再衝入去咧，好
你個優勢唔大，因為佢有可能行緊呢嚿橫行，你喺橫行嘅底部再嘗試捉落去，佢並唔係一個延續突破啦。我應該係有耐性啲睇下佢之後嘅反應咯。如果佢出多一支其實我都未必做，因為到咗下一格嘅位置。但係我會更加 firm 嘅係佢呢個橫行有機會向下已經做咗個突破，咁我就會睇回調嘅動能。究竟回調嘅動能生成點呢？會唔會係適合自己去再做跌呢？定係呢一啲位置佢會做一啲反轉嘅嘢俾我去打返上去呢？咁呢一度就係一個叫思考點咯。但係呢一支巴其實唔係一個好有優勢嘅思考點去俾你去做嘢啊！我覺得底部佢冇一個明顯嘅向下突破啦，佢之後就已經上返嚟，同埋佢個位置去做跌呢就唔係好靚仔，去做跌唔係好靚仔。你去做升呢，佢又未有一啲打破慣性嘅嘢俾你去做，所以其實我覺得呢一段 period 等待可能會係更加適合嘅答案，可能等待會更加適合。咁自己真係純粹，我覺得係幸運地咁樣叫做少少 TP 咁樣啦，1比1點幾咁樣啦，差不多係。我記得冇1比1.7添㗎，大概1比1.5左右啦。咁跟住完咗呢一日，跟住之後咧，自己就再睇咯喎。自己再睇嘅情況下咧，你自己就看待佢係一個橫行，呢度一個橫行，佢又係一個底部嘅橫行。咁當時自己已經有啱先嘅 concept 咧，就係大概佢呢嚿會唔會係成嚿做緊一嚿橫行啊咁樣。咁我就睇啦，我就睇第一關到咗呢一啲位置，佢有乜嘢俾我哋？到咗呢啲位置，佢出咗啲乜嘢俾我哋？我哋係可以延續向下去做啊，定係佢直接突破咗佢？如果佢直接突破咗佢咧，可能要睇嘅位咧就會係呢一啲位啦。咁之後啦，價格喺8點幾嘅時候就一支向上嘅巴，向上嘅突破巴，將呢一啲嘢穿晒，將呢啲嘢食穿晒。有冇2B咧？冇出現過2B，亦都唔好再喺細圖度捉啦。咁大支嘅動能，之前有冇出現過？之前都冇出現過，咁所以自己就繼續等得嚟咧，價格都冇理我啦，價格都直接飛埋去個目標位嗰度啊，直接飛咗上目標位，咁就算啦。咁呢一日就完啦。呢一日我完咧就係咁咯，就係冇任何操作啦，就係一 trade 咁樣完結咗。好。